獸醫信箱，今集講啲咩？聾盲貓狗。好多雙色花斑臘腸狗都好似我咁樣有視力同埋聽力嘅問題。你又係咪知道仲有啲咩貓狗品種會比較容易出現呢類先天殘疾呢？如果你屋企嘅主子不幸因為後天嘅疾病而最終導致失明同埋失聰，你又係咪識得點樣照顧呢？我哋一齊嚟問下獸醫啦。其實點解雙色花斑會特別容易患有視力同聽力問題嘅呢？花斑呢個基因問題嚟嘅，咁有花斑呢個基因啦，多數同我哋話對於聽力啊、視力啊嘅先天性疾病啦係有個 linkage 喺度嘅，最嚴重可以引致聾同盲啦。但係我哋話即係眼睛影響啦，其實唔一定話全盲嘅。我哋即係比較成日都見到係可能瞳孔變到藍色啊，有時係異瞳啊，或者你話瞳孔本身嗰個正常應該係圓圓地嘅，佢反而係有缺口啊、唔靚啊，甚至有時話先天性有白內障啊，呢啲其實都係花斑呢個基因有機會因為花斑呢個基因而引致嘅眼睛嘅疾病嚟嘅。除咗我呢類臘腸狗之外，仲有咩朋友都有呢類基因問題㗎？狗啦，其實常見嘅都係有花斑病嘅，即係有花斑呢個 genes 啦，我哋話嘅狗種啦，我哋話牧羊啊、澳大利亞牧羊犬啊、大丹狗啊，甚至 Corgi 其實都有機會會有呢樣嘢嘅。貓其實多數係好少可盲嘅，反而係聽力受損。好多白貓如果係藍眼嘅時候啦，都有機會我哋話帶有嗰個 genes 就同花斑唔同嘅，係一個叫 W 嘅 genes， 係另外一個 genes 嘅 mutation 嚟嘅。等等，唔好咁快熄咗條片，咪以為你屋企嘅主子唔係以上嘅品種或者模式就唔使擔心啊？你又係咪知道有咩後天疾病同樣有機會導致聾盲呢？長期耳仔發炎啊、外耳炎去到中耳炎甚至內耳炎嘅時候，有機會影響聽力嘅。有時有啲狗仔本身皮膚偏敏感嘅時候，成日都容易耳仔發炎嘅時候，即係要盡早處理呢個問題啦。白內障喺老年狗仔都常見嘅，係啦。咁同埋我哋話有啲會青光眼啊，甚至我哋話視網膜脫落啊，都有機會引致到盲。即係有時有啲狗仔會捽眼啊、拗眼仔啊。如果佢有任何呢啲情況，一定要戴翻個即係保護頭罩仔先，等佢唔好拗損眼仔。要及早察覺病徵，獸醫就提醒我哋可能早已經適應咗家居環境，平日即使四處走動都唔會有大問題，所以要細心留意，當環境有所轉變嘅時候，我哋會唔會變得好容易碰撞到物件？又或者當聽到你哋開罐罐聲嘅時候，依然冇任何反應，咁就要小心啦。如果你家主子不幸失明或者失聰，你又係咪知道日常生活中有咩要注意呢？狗仔同主人個 bonding 其實好重要嘅，因為佢其實你會做咗佢對眼，你會做咗佢嘅聽覺啦，透過聞啊或者摸佢俾 signal 佢，知道佢呢度究竟發生緊咩事，要同佢有個 interaction 嘅。如果你話屋企環境不嬲擺開呢啲嘢，就唔好變啦，因為有時佢慣咗嗰條路，其實佢唔睇唔望，其實佢都知點行嘅。尤其是你話出到街啦，唔建議話放繩俾佢周圍自己走嘅，因為佢聽唔到，亦都睇唔到環境上面嘅危險。一開始可能我哋話要真係 training 啦，即係你想佢行，想佢停，要有 signal 俾佢嘅。咁同埋你條狗繩盡量就近啲、短啲，等佢知道你喺佢隔離一齊行。同埋如果你話可以控制得佢再好啲，就我哋話戴 harness 會好過淨係戴狗帶咁樣咯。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可以喺下面嘅地方度留言，我哋會盡快覆返大家。